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阿傑啊。咁今集咧同大家主要去睇一啲咧，就係啲幾十萬嘅貨啊，幾十萬嘅單位。咁幾十萬咁當然有啲合資格人士先買到啦。就係如果你有抽到今期嘅白居二啦，或者啲公屋嘅綠表，咁你就可以用幾十萬去買單位。咁有啲客會問：喂，點解我唔買翻自己嗰間屋啊？因為唔係話個個公屋屋邨咧，你都可以用租者置其屋形式咧去買翻你主要單位嘅。例如好似屯門而家為例嘅，屯門得4個屋邨啫，健身村啦、田景村啦、良景村同山景村嘅啫。咁得翻呢4個屋苑咧，暫時係可以租置嘅形式去買翻自己居住嘅單位。咁如果你唔係住緊呢啲屋苑嘅，咁但係你又有公屋嘅，咁你要點做咧？你就要申請一個購買資格證，就去買人哋放翻出嚟嗰啲啦。咁人哋放翻出嚟嗰啲，咁當然啦，有大有細。咁主要大單位咧都係比較受歡迎啲嘅。咁但係今日我哋反轉少少，我哋睇一啲細單位，幾十萬左右有交易嘅貨。咁大家睇下有冇興趣望一望先啊。呢度係良景嘅輕鐵站，咁我哋稍移玉步去睇下啦。咁其實隔離呢一度咧，順便咧係一個良景嘅大街市嚟嘅，都多嘢買嘅，要食買餸啊都方便。所以咧，呢啲公共屋邨嘅單位咧，一向都受歡迎嘅，即係買嘢食嘢啊，交通對面呢度咧，前少少呢個位置附近咧就係巴士總站。咁啊，頭先講呢一度入邊就係街市，不過今日我哋唔入去睇啦，我哋接上去睇樓啦。好啦，而家去到門口啦。而家我哋首先睇呢一個咧係153尺嘅單位，咁啊，哇細細間唔大，咁同埋呢一間咧有少少情況，呢間係一個銀主盤單位嚟嘅，咁153尺，咁啊真係房咁大啦，嗰啲叫做公屋嘅一人單位，咁啊細細間，廳窗得呢一對嘅啫，係嘛？哇頂頭少少漏水添啊！咁啊，廚房空間，洗手間，哇！真係要，我諗真係要做過，啲渠位都爭少少呢啲都。咁啊，唔大間啦，真係正常。如果真係要用嘅，我諗床啦，一張單人床，就電視啫嘛。飯台咁啊，老人家居住嗰啲 size 啦，即係一個老人家年紀大啲嘅，可能細細間就住呢啲類型嘅。咁啊，第一間睇呢個係85尺到嘅啫，153尺。咁啊，再睇其他屋。咁話口未完，去到第二個單位，一個217尺嘅單位嗱，呢個哇，頭先睇完150幾尺之後，200幾尺即刻變咗一個好大嘅面積啊！217尺嘅單人單位，哇！咁其實如果你咁計，呢度放到雙人床，咁啊，仲要個窗景開揚嘅。呢邊咧就望翻個山景啦。咁其實應該我諗佢業務之前都係自己用開啦，佢都有設計過嘅。其實電視機呢度啦，頭先講話 sofa，如果當呢度係床又得，sofa 又得，咁就睇電視呢個區域啦。咁啊，呢啲擺衣櫃擺嘢啦，咁啊飯台我諗係對住洗手間門呢個位。咁啊呢邊就叫做廚房區域㗎啦，咁佢都醒目㗎，將個洗手盆搬咗出嚟。我呢度呢個應該係洗手間嘅洗手盆嚟嘅喎，係喎嗱，呢個洗手間位，咁咪變咗去完廁所就要，如果唔用花灑就用呢邊洗手啦。咁啊廚房區域，咁即係呢個位咧，原身係放洗衣機同埋放雪櫃嘅，咁一個單人單位，咁呢個面積就大啲嘅。217尺，咁啊又唔算話太差喎。如果一兩個人住呢啲合適喎。咁頭先睇呢個單位咧，唔知大家覺得得唔得啦？咁啊，老實講，210幾尺咧，喺我嚟講覺得 size 上咁計間價上有驚喜嘅，因為而家好多做緊一啲我哋叫做啲納米樓啊，咁納米樓嗰啲 size 都係200零尺到，但係冇辦法，啲發展商要做咧，佢一定要有啲露台啊。咁而今天嘅露台係多數都係要計售面積，所以可能嗰啲仲細咗，呢啲反而201尺仲望落去大咗少少添。好啦，咁今日睇嘅單位咧就收睇晒啦。咁啊，鹹魚白菜各有所愛啦。嗱，大有大好，細有細好嘅。咁啊，呢啲多數都我諗一次過 full pay 啦，俾晒就唔使煩咯。
咁如果你對呢類型嘅單位咧，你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打俾我啦，都帶你上嚟睇下，或者揾啲單位類似嘅同你研究下啦。